哎呀！哇！叻係。喂，開翻 shift 啦，喂，解翻 shift 啦。唔得，點解啫？一齊 shift 啦。好啦 ，shift 咗唔好玩啊！唔好啊！真係唔好玩啊 ，shift 咗。唔好！我好叻啊，唔可以解 shift 啊，總之。唔係解啊！唔得啊！我死啊，解咗。係啊。喂！哇黐線，總之拎咗一下話得勁多粒上嚟啫。咩事咧咁？手機問題多啊！唔係咯，平時總之你開會仲好。哇！叻啊！你揾完你鑽石咯，可以解 shift 咯。未，我都用眼附近，死真係畫緊。諗下好啦，唔好畫。我想畫鐵啫，唔係想掘鑽石喎。我俾你啦。你唔好誤會。OK。好驚突然間遇到熔岩呢樣嘢。OK，我而家可以解 shift 啦，解咗啦。勁驚你喺附近。唔會，好遠，我越畫越遠啊，仲要你係差唔多冇可能揾到我啦，勁遠啦，總之。終於有啦。哦，我因為冇位收牌。你順便直力喎，你冇咁叻先啦。係咯。我順便要冇位。喂，唔好掘住啦，我掘鐵啫喎。我都冇掘住啦，我而家整緊嗰啲內存空間。我夠啊，佢冇話我唔夠。你出咗先，對我唔公平。咁樣咪嘥啲拍嘅時間啦，快啲繼續啦！我唔想嘥啊。將啲人 cop 咗落去。係咯。我冇得 cop 啦，仲要，所以我唔想嘥任何時間。快啲啦，呢度成200幾咩 cap？哇，好痛啊！哇，叻機，所以我進展係慢你好多，因為由於叻機關係，1倍嘅時間變咗就2倍嘅時間。搞錯啊！你翻上你個礦洞度先啦。好啊。我陣間一入礦洞，我一入去就即刻冇咗 shift 嘅反應。我而家唔會望住你，我喺個熔爐望緊個熔爐。我唔會望你，同埋都熱傷。我冇解 shift 啊，唔係我有解，我冇 shift 應該正確啲嚟講。你就咁望住個熔爐啦，未免我一入到嚟，你見到 name tag。唔係我喺好遠啊，總之我啱啱見到個 name tag，跟住我去第二邊狂畫到好遠啦，總之你唔需要理。唉，唔好嘈啦！我突然間諗到啲嘢，唉，開心啦！應該會成事嘅啲下。做咩？好似個奸狡咁。冇嘢啊！好有嘢。冇嘢。係啊，爭50,000% 先2元啦！唉，各位極光神龍嗰邊嘅觀眾，請體諒下我，因為我手機冇乜位。即係我講係咯。你部手機點同啊？你部手機廢到咁。我呢部手機日理急，日理萬機，唔係講笑。喂呀，叻啊！叻！我喺我段片最後嗰度話，更多精彩片段請按極光神龍 YouTube channel。哇，服啊，叻啊！你唔好 shift 就得㗎啦。我冇 shift 啊，我唔理啊，叻到爆啊！話說啱啱食完。黐線啊！咁點玩啊？唔好玩咯，自動勝出啦！我諗我就嚟要因為叻而退出比賽，好大機會。咁咪直贏咯！都企唔緊要，我而家未必需要一定嘅，冇咁嘅必要嘅，認真，但係都有啲危險。第一時間就要即刻 shift 翻。我而家要 shift，唔係講笑，我而家一定要 shift，我喺熔岩嗰度。
要。話你一入嚟我甩足成半分鐘咁樣。我完全拍唔到喎，佢係從 stop 掉跳乜嘢？跳 physical starch， 因為冇位咯，超我唔知你啦。你試下入咗箱先。即係又唔係要同步開嘅。哇！有卡片喺度。哇！智障啊！個金下面有伏嘢，不過好在。哇！點解咁嘅？之前讀書就咁樣送入去。嚇？教咗佢邊啊？唔明白點解我要喺呢度？因為我見你拎條紙嘅。個 crafting table 嚟緊塞咗喺邊？我唔記得自己擺喺個 crafting table。Oh my god！但點解仲未揾到 diamond 嘅可以？實力嘅差距。因為你喺度唔知做緊啲咩。玩咗咁多錢，唔快樂。哇！接近紅石層數鑽石層數。
度係究竟發生啲咩事咁大嘅拉花鋪？有問題㗎？又真係好快，真係勁垃圾咯！我完全諗唔到紅石有咩用嘅啫。金石我都有啦。驚咩啫？黐就搭高啲先。呢個位係又有鐵又有金，但係我冇電。即係我個又有金又有咩啦？但冇蘋果啫嘛。唉，喂，呢個究竟係咩拉花鋪嚟㗎？咩道理嚟㗎？呢個一粒diamond都冇嘅，死啦！咩嚟？呢個我玩咁耐 Minecraft 未見過有咁大嘅肉，眼前人哋話四面啦，人哋話四面牆啊嘛，我哥啊，四面牆。我拉花鋪勁快嘅，點解唔係我？你跳落去睇，廢咯。你跳先。冇咩嘅。封咗啦，好多拉法咯，好乞人憎咯。我而家就好辛苦咁買力。青金石我都畫埋啦，已經咩料？真係要整告示牌寫住 potion。係咪我呢度？哇！黐！第一粒 diamond 都冇咯。哇！生字呢啲位勁咯，金都有，但係冇 diamond。喂！哇！你點解啲掘咗勁大條路，跟住衝過去打你啊？唔係咯？點解你會知道我喺邊㗎？你攝咗啊嘛？唔係。